家好啊！我甩 P 啦，咁我終於買咗我人生第一架電單車。咁啊，琴日就喺車行攞車啦，攞咗返嚟屋企元朗。咁琴日都有少少緊張嘅，都係咁死火。咁今日呢，因為個早間放假，我就冇得交見面假，我今日就要出去元朗車行度攞車。咁就同大家吹下水咯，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買咗呢架嘅電單車啦。咁呢個係寶馬嘅 G310R， 咁佢就係單缸啊，313cc， 好似就30幾40匹啊，就如果同級數嚟講，可能 MT-03係佢嘅，即係同價錢上嘅另一個選擇咯。但係如果即係你講性能上面嘅話，梗係 MT-03好啦。MT-03係兩缸嘅，咁我呢一架呢係單缸嚟嘅。咁單缸同雙缸有咩分別呢？嗱，我對電單車就唔係好熟悉，唔係好了解啦。但係我估計都係即係有叫做有馬力冇扭力咯。即係你見嗰啲大引擎啊嘅私家車啊，即係 V6啊、V8啊、V10啊，甚至 V12啊，即係你多幾個缸，個扭力都係大啲嘅，即係個性能上個反應啊、起步啊都係勁啲嘅。咁今日係我第2日揸啦，咁都開始即係叫做順利啦，開始冇死咁多火啦。琴日我喺車行攞車，即係我第一次出公路啦，即係我考咗牌咁耐，我係第一次揸電單車嘅。所以我係一粒 P 就即刻買電單車，所以就琴日都手忙腳亂，都好似唔係好識揸咁樣。不過琴晚我返到屋企啦，都喺停車場度兜咗2個圈，都揾到個即係極力子嘅摩擦點啊，知道點樣吊極力子先起步唔會死火啊咁樣樣。咁我哋而家就我哋喺錦田出發啦，我哋就經呢個錦田公路、青山公路出元朗，就2條路嘅啫，好近。我技術未成熟，我就唔敢好似啱啱嗰位師兄咁樣攝車啦。揸電單車同私家車都係啦，我就建議即係自己就算行緊正線都好，多啲留意下左右，睇下其他車可能會唔會有其他異常嘅行為啊。即係因為所有車都有盲點㗎啦。私家車同你平排，如果佢就係望到後鏡，佢唔擰頭嘅話，其實佢好大機會都望唔到你嘅。所以你都要留意下同你平排嘅車會唔會望唔到你，然後想 cut 埋嚟。咁呢啲時間你就要快啲俾反應啦，快啲避開佢，又或者快啲俾油走啦。咁同埋我哋電單車車細啊，其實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啦，好多車都未必會睇到我哋嘅。咁所以我哋盡量都唔好同其他車平排，尤其係大車啊，尤其即係巴士小巴啊，尤其係貨櫃車田螺泥軌嗰啲啊。啱啱轉波有啲唔順啦。
為收工時間啦，因為我而家要去雞地啊，我就因為呢個時間就非常之塞車嘅，元朗 YOHO 對出嗰度，咁我會選擇上呢個駁迴旋處，然後行呢個左邊線，都係冇啊。我見上面好塞車，我哋都係行翻下邊算啦。下邊都好似唔係好多車啫。嗱，睇住呢個小巴，佢都比較進取嘅。我哋留翻個位俾佢出翻入嚟啦。車打算最後一刻先至攝埋嚟。嗰架都係。其實揸電單車，我認為最驚係即係棍波電單車啦，最驚係塞車嘅時候啊，因為又要吊幾粒子，又要慢車，真係會好驚會死火啊！咁死火唔係問題嘅，着翻佢咪得咯。但係其實我係好驚影響到後邊嘅車啊，因為琴日我喺深水埗車行攞完車啦，咁我就經過呢一個嘅深旺道欽州街嘅呢個十字路口啊，咁就非常之繁忙，就得一條線係可以直去到呢個嘅連翔道嘅。咁我就喺嗰個燈位死咗火，後邊有架應該係5噸半嘅蜜豆啦。好彩佢都體諒嘅，佢冇撥我啦，佢都等我慢慢着翻架車。但係我就真係好驚呢樣嘢，我真係唔想累到人，我唔想喺個路口度死火，然後着唔翻架車，然後頂住晒後邊嘅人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到我間車行嘅出邊嘅咪標位啦，咁睇下有冇電單車位先。如果冇嘅話，我哋都要可能兜遠少少啊。